咩事啊，姐姐你今日講真係走投無路啦，求你咩事啊？你慢慢啲講啦吓。係啊，終於連到你啦，我真係好煩噶。我同你講下，你一定要幫下我啊！我咧我同我老公以前咧一直都喺出邊打工嘅，都有10幾年啦，感情咧都算好嘅。咁咧，前面咪生咗2胎咯，都係個孖辮嘅，紮孖辮嘅。咁我哋喺出邊打工，為咗我哋冇咁辛苦，咁咪將2個女咪放喺屋企，家婆幫湊咯。咁係前幾年咧，搵唔到錢，雖然講生咗2個孖辮女，都唔敢搏第3胎，咁而家近嚟呢幾年，日子好過啲啦，咁男人梗係想要傳宗接代啦，係嘛？2個孖辮女點可以滿足佢咧？梗係想要生個仔噶啦，咁我咪以前好難想生嘅，真係唔知點解，佢咧一直想生翻個仔，我之前係好容易想生，但係咧卡醫想生啦，又懷唔到喎，一直都好難想生嘅，咁咪經常跑去咁醫院去檢查咯，去搵啲醫生開啲中藥調理下身體咯，前後咧都花咗唔少錢噶，咁係好唔易咁，而家有咗啦。本身咧，本嚟係件好開心嘅事噶，咁仲有4個月嗰時候咪去人檢咯，咁我又有啲好奇，我哋2個都係想子心切嗰種態度，咁我揾到個熟人去幫我睇下嗰個超B 超嗰個佢哋咁嗰個醫生佢就話俾我知係個咩子宮釘喎，咁我真係好高興啊，因為好難先懷咗呢個，而且係個子宮釘，我哋2個都好高興啊。其實咁講咧，呢世人咧都算圓滿噶啦。哎呀，真係好難先懷上啊呢個。但係咧，講嘅係乜嘢啊？而家6個幾月咯，佢仲要同我撕咗嗰個婚外證啊！離婚係咪？係。點解要同你離婚咧？咁你講噶？我唔想離啊！點解啊？即咩問題啫？我打電話俾佢又唔聽，屋企佢又唔返，好煩啊！咁到底咩事嘅啫？你係咪產前抑鬱啊？你老公出軌定係點樣啊？冇啊！呢件事係咁噶，講埋真係成筆鋪咁長啊！長話短說啦，因為陰公1點幾啦，你咩事？咁之前咧，我哋咪係喺同一個廠打工嘅，成班呢啲工友都係老鄉嚟噶，所以啲關係搞得好好噶。咁出門去外面咁老鄉就好似親人咁噶，有時大家都可以互相幫助係嘛，經常都係輪流聚餐噶。咁咧有時又去佢嗰度，有時又嚟我嗰度，大家都玩得好好噶。咁有一次咧，咁我哋咪去一個朋友屋企聚餐咯，然後大家都飲得好嗨，個個都飲醉咗。咪嗰日晚上咯，嗰個男噶，趁我飲醉咗，大家都醉喺嗰度沙發嗰度啦。咁我又醉埋，大家都唔清醒，咁好迷糊糊咁，俾佢拉咗我入另外一個房喎。係啊，咪同我做咗嗰啲嘢咯，唔見得光啊姐姐。但係我係飲醉啊，我都係受害者啊。老實講，你唔好講你受唔受害者啊！你走去聚餐，你總迷糊糊俾人哋拉咗入去間房，咁樣去食個吉，你都講得出嚟嘅。咁你真係好堅強喎！如果咁樣嘅姐姐。但係我又唔想俾我老公知，所以我咪後尾咪收埋咯，大家一齊玩嘅。咁即係你都冇心嘅，你嘅意思即係？係冇心㗎，我咪後尾。即係你同嗰個人搞咗，飲醉咗之後，多謝用活食8嘅你。係老鄉嚟㗎。係啊，我咪費事將呢件事搞大咯。咁我之後。你搞咗幾多次？就一次啫，所以辛唔辛苦？有冇傷害到你佢？都唔算啦，但係真係。痛唔痛？覺得好內疚。痛唔痛？我問你。係啊，唔記得啦，嗰時飲醉都舒唔舒服咁，係啊，迷糊咁，真係好後悔噶。咁你舒唔舒服啊？當時辛唔辛苦啊？辛苦定係舒服啊？辛苦噶，當時飲醉咗，我點會舒服啫？咁都醉到成劈泥咁樣，哎呀！你成劈泥，你點走得入去房間啊，姐姐？係佢拖我入去噶，你拖你路啫。咁都得啊，姐姐？真係講翻起真係好。咁你辛唔辛苦啊？整咗入去。係啊，嗰時迷糊糊唔記得啦，反正後尾我發後尾叫我。你話乜嘢？你講得，你係講翻啱先嗰句，你乜嘢啊？發乜嘢啊？哎呀，真係好丟架噶，唔想講呢啲事情啦，過去啦。你啱先你話發乜嘢啊？你講，你直播間係咪你發乜嘢啊？發姣啊！發姣做咩？你講。係啊，俾人哋拖咗入嗰間房咯，真係。哎呀，諗翻起啊，真係好鬼死後悔噶。咁即係你其實你自己有心出軌嘅，講真。
真係冇心噶，真係當時係飲醉咗噶，冇心噶。咁你繼續講啦，你繼續講啦。飲醉咗咯，後尾我咪叫我老公同佢哋嗰班嗰班人絕交咯，少啲來往咯，然後我就收住，費事俾佢知係嘛，搞得大家都嗰個面口阻阻咁係嘛，咁之後咧，咁我之後咧冇幾耐喎，我咪發現我有咗。我一直咧我都以為係我老公嘅，因為就一次應該唔會有事嘅，係咪？你僥倖心理係咪？係應該唔會有事嘅，但係我發現冇過幾耐之後，我有咗，咁我又一直都以為係我老公嘅，之後咪生咗個大嗰個女咯。咁後尾咧，我哋又去咗另外一間廠度上班啦。我唔想喺嗰度見到嗰班人啦，然後我去咗另外一個廠去上班啦。我喺另外一個廠咧，我上網認識咗一個男嘅一個網友。咁傾得幾好噶，因為出門在外係嘛，都係想多啲朋友多個朋友多個朋友多乜嘢？多個朋友多條路咯。有時候需要幫忙嘅時候，可以大家互相幫下咯。咁交多啲朋友好正常啫，係咪啊？你喺網上交朋友啊？係啊。傾乜嘢啊？係，都係傾啲平時自己啲心情唔好咯，咪同佢發泄下咯，或者講工作啊，出去玩嗰啲事，乜嘢都傾嘅，傾得幾開心噶。咁，我問你啊，其實你有冇諗過咧，會同嗰個喺網上交嘅朋友仔咧，發生一啲不可描述嘅嘢㗎？冇諗過啊，因為我覺得交朋友普通朋友即係好正常嘅，反正我又結咗婚，我都唔唔想多諗太多其他嘢嘅。咁佢咪約我出去食飯咯，我覺得食飯啫，有咩所謂喎？咪又同個網友出去食飯咯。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咧喺咧寂寞難耐或者孤單空虛嘅時候咧，會約個網友出去食飯嘅？有嘅打個一啦。咁係多個朋友多條路係咪啊？係啊。咁如果多個網友多乜嘢啊會？哎呀，反正交朋友我而家問你啊，多個網友多乜嘢咁？多個網友啊？而家係多對我嚟講。我而家再問你，多個朋友多條路係咪？咁如果多個男人會多乜嘢？唔知啊？點會唔知咧？哎呀，又出事咗啊！我而家問你，多個男人多條乜嘢？多個煩惱啊？唔係多個煩惱，你再講多次，你再諗諗，多個朋友多條路，多個男人多乜嘢啊？咪多嗰個咯。多咩啊？大家都明嘅。我唔係好明啊，因為啱先有個香港嗰啲有個香港嘅人問我，咁多個朋友多個男人多乜嘢啊？多咩啊？平常心多咩啊？唔知啊，直播間嘅人講咗啦。你講啊，多個朋友多條柒啊！你明唔明？多個朋友多條柒啦，落去又打麻將，我就上嚟講一句啫。有人同我講咗啦，講唔出口。姐姐你做得出就講唔出口，你唔好講扮呢啲可扮晒啲咁嘅嘢。我真係唔想㗎，我唔想㗎，真係唔想㗎。冇閪，真係唔想。你平常心係啊，其實係多個朋友咧，係多個契哥咧，就多條鐵咁嘅意思啊！你明唔明啊？明，但係我唔好意思講出嚟啫。咁你兩個咧？咁你食飯啫，真係食飯啫，有冇做啲第啲嘢啊？我係唔想㗎，我係做強迫㗎。咁食完飯之後，你暈唔暈都強迫㗎？點解你次次都俾人強迫嘅？我真係唔明白你喎，姐姐。即係我可能太過於相信人啦，太容易相信人啦。咁都得啊？你知唔知？你講下，我原本咧有少少感冒底未清嘅，我自己都熱辣辣啦。你知唔知講到我？係咪覺得好傻啫？你覺得我好傻啊？咁你問下啦，倒數第一咪，我睇係男定係女嚟先吓？喂，唔出聲喎，又 cut 咗線喎。呢個你講下啦，呢個米粉你係咪要連上嚟？哎呀，胃酸倒流啊我，胃酸倒流啊！阿米粉你講下嘢。因為我俾錢連唔到上嚟嘅。你直接連咗唔使錢啊！你話俾佢知，你問下佢係咪好傻啫？校真。冇㗎，我真係想交多個朋友啫。點知佢食完飯之後送我返宿舍，喺佢車上又對我做咗手腳。我係真㗎，真㗎，我唔係㗎，我係聽唔明。你生咗兩個女都係同老鄉生㗎，我唔明啊！即係我由頭聽到尾我都唔明嘅，點解係咪我死蠢咧？唔係，我之前我都唔知道係同老鄉生嘅，我都一直都以為係我老公嘅。咁你同幾個老鄉搞啊？唔係，同幾個啊？喂，倒數第一咪，同我落去俾翻1蚊雞我。唔好意思啊，你講，你繼續講。喂，姐姐，好想你講快啲啦，屌咗啦，喺度講啲咁嘅嘢，扮晒炮咁樣，扮晒矜持咁屌，落去講快啲得唔得？你講下咁樣真係。你講啦，嗰啲人好甩人啊！
啊，一咪講嘢，姐姐，姐姐講嘢啊！姐姐，真係我係強迫㗎，我真係唔係嗰種人嚟㗎。你啱先又勉強，你而家又強迫，得唔得？係強點迫樣扮晒㗎。校咁樣扮晒正常，搞都搞咗啦，講翻啲得唔得？咁你點啊？究竟？咁時候佢我都好驚，因為之前又試過一次，咁佢誒話俾我知，佢話佢做咗嗰個絕育手術㗎啦，唔會有事㗎。咁我都好驚，咁之後我咪相信咗咯，應該唔會有事嘅。反正我收住唔講嘅話，我老公又唔會知係嘛？係啊，姐姐係咪第二個又係同第二個男人㗎？老鄉㗎，第二個女咩老鄉啊？佢第二個網友嚟㗎。網友啊，網友老鄉嚟㗎，係網友。哇，咁 happy 啊，咁多男人嘅。冇啊，我都話強迫咯，冇 happy 係啊！我真係好費事講嗰句有強迫冇咩啊？唉，快啲講重點。咁然之後冇幾耐，我又發現我又有咗喎，但係我又因為佢咪同我講過咯，佢做過絕育手術應該唔會有事嘅，係嘛？我同我老公感情又咁好，一直都好正常嘅嗰啲咩生活係嘛，好正常嘅。你以為我隻貓公係絕育？咪咪，即係係咯，阿姐姐即係你又同個網友又吉下，同老公又吉下咁樣係咪啊？交集咁吉啊？係啊，所以我都係覺得，因為同老公嘅次數多啲，係嘛，肯定係覺得。咁你到底同網友幾多次？就一次啫。又一次邊有咁講啊？你話一次佢第一次已經話佢絕咗肉，然後又嚟第二次啦。頭先講咗啦，就係一次啊，就係佢送我翻宿舍嗰時就一次啊，就一次啊。咁你都好生得喎，一次都做。咪係咯，你老公又唔中嘅，係咯。咁你點啊？所以你個俾人強迫嘅話，咁你都好，你嗰塊嘢都容易俾人強迫嘅啫喎。所以我都覺得冇可能噶啦，我都係真係，我一直都認為係我老公嘅，因為我哋攬就攬啦，唉，嘥鬼氣。咪啦，講重點，今日訴求什麼啦？咁同老公嘅次數多啲，肯定係老公啦，而且佢又話咗做咗絕育噶啦，肯定係老公噶啦。之後咪又生咗個女。琴晚啊，杏如嗰度都帶兩個揼揼啦。咁你到底係點樣啫？唔係咯，你想點啫？你今日上嚟揾先姐姐做咩啫？嗰個大嗰個女今年都有10歲啦，細嗰個6歲啦。前段時間咧，個細女啊，咪發高燒咯。咁佢又翻咗去送個女去十字後啊嗰度啊，去檢查咧，點知檢查出嗰個血型咧，同我哋兩個都唔一樣喎。佢咪即刻打電話叫我過嚟咯，佢發晒癲咁話一定要去做一下親子鑑定。我做完唔係啦，咁點啊？我認為反正都係我都認為。